放心啊，爸爸釣魚仔我唔會輸俾你嘅，一定。係咪真係㗎？一定唔會。講技巧你知唔知啊？唔使同你賭運氣啊！屌你！哇！釣到魚啊，思行！唔使撈啦，呢啲細魚啊！自己拎上嚟啊！畫嚟嘅。啊！學習下啦。真係咩啊？真係啦。係啊，擺落桶先啦。人嘢得㗎。呢個撈唔到。有㗎啦。得㗎啦，唔好咁睇得起。會撈唔到不特止啊，會撩甩佢條魚㗎，唔夠長啊！冇就嗰啲即係正式撈魚嗰啲嘅。唔使啊，好細條，幾兩重。大個好似玩咯。係好開心啊！我覺得。玩嘅一定係。唔係你啦。哎呀！甩咗啊！甩咗啊！有成大半斤啊，成斤。哎呀！最開心睇呢啲啊！係啊，見唔到係最美好。半水粽咩魚咁威水啊？半水哇！大白鯊啊！又要開口喎，多魚釣翻係釣到個鯊魚㗎。有料喎，鯊魚咩釣到？真係鯊魚嚟嘅喎，唔係脆，唔使咁放咗佢嘅喎。放咯。係啊，因為好多難食㗎呢啲。有陣鳥鴨味㗎嘛。係啊係啊，呢啲青沙仔，幾撚快？鯊魚妹妹啊！鮑魚妹妹。屌，加油啦，撚咗！哎呀，哎呀，好撚大下，大力㗎啦嗰下！哎呀，掛衫。又有啊！喂喂喂，屌你老味，準備錯啦喂！好撚！哎呀，咁撚難勾嘅喂啲嘢。好難咩？你問下私人難唔難？屌！隻歐細佬係咪綁反咗啊？綁反咗你抽都抽唔中。唔會，我綁嘅嗰隻一定冇反到。有時你嗰啲絲咧穿錯窿咧都會綁反咧就。放心。你係咪特登㗎？收皮啦！你問下思恒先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，思今次可以啦恒！ ，3條人哋。睇下佢同我咁有緣，影張相啦我哋。好啊。好，拍片抌佢落海。誒，掉佢老母閪。係，如果釣細嗰啲大龜，唔會打龜嘅撚。屌佢啲閪鯊魚啊！鯊魚仔。係啊，上落去嗰下接撚咗。Baby shark，嘟嘟嘟嘟嘟嘟。唉，仆街料撚仲加撚。咁撚多鯊魚俾你釣嘅，屌！嗱啲垃圾火點？係鯊魚魚嚟嘅，sorry。重量㗎啦。犀利啦！唉。去咬賓州啊！條魚絲咧放多少少先咬撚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個竿頭咧通常咁樣又扎斷咗佢啊！哎呀，真係兩條啊！哎呀，有魚啊，有魚啊！滑仔，滑仔，會有啲大條魚喺下面咧，如果很多。咁通常釣呢啲又釣下細嘅，有啲大條少少食你噶，小中求大，唔好咁貪心啦！屌你老味，屌你老味，釣大魚又話冇啲細魚食你。啲畫都係點食㗎？又有啦。係啊，好多魚釣啊！都棉畫㗎嘛呢啲。未揾到。有中喎。揾到魚釣啊！揾到魚釣啦，開心啦！開心啊，開心啊！哇撚，屌點搞啊喂！喂有啊到你啊！呢條大喎，呢條重喎。有幾撚重啊？我 feel 到啦，我 feel 到啦。大海冇放棄你。係啊，大海冇放棄我哋啦。魚仔就係要咁樣樣，一抌落去就食，咁先係釣魚噶嘛。感受到釣魚嘅樂趣。有啊，私人喎，私人嗰條有啲叔啊，臘魚嚟嘅呢條一定係。啊又食你啦，又食你啊，又食你啊，好多魚食你啊！嚟啦嚟啦，開口啦開口啦！好多魚釣喎，條友幾下力，臘魚，沙臘，錯啊！又嚟啦！點樣㗎？食到入喉嚨咁樣。你等多陣啊！係我真係一抌落去就有啦。係啊，呢啲先好玩噶嘛。
嗱，呢啲好簡單嘅啫。首先我哋幫佢做個手術先，搞掂。屌你老母解慢少少，釣多條魚啊！真係。快啲！快啲！做快啲！考輪，屌你爆彈啦喂！咬輪啦！快啲啊！快啲！一陣間又冇魚食你啊！爆彈！做快啲啊！2個垃圾袋啊！而家1/4個到啦，大概硬係未到咁啊！真錯啦！屌你！屌咁我就係咁簡單咯！哇！又食你啊！抌我又屌！哦，撚多魚釣喎！下邊一隻永遠唔見咗喎！哇！沙粒，好撚多沙粒。阿倫坐得唔夠兇狠啊！嗰下咧好似 fit 藤條，真係起手戳佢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好撚易甩㗎啲魚，戳唔過嗰個洞鈎啊！個鈎上唔到去啊嘛！因為你支竿偏遠身咧又。死咗呢係唔緊要，你幫我解一解先。落地浪漫啲都釣少條啊！屌你！有啊，思恒，快啲啊，倫威，得未啊？哇！一抌落去即刻接喎！得呢兩隻魚嘅啫喎！釣下先啦，有魚釣又話得2隻魚，仆街真係！好撚忙啦！一落就接過，你好啦！好開心啊！哦！我呢條都係臘魚。有冇大條啲啊？釣嚟咗落低。屌夠你啊！個量夠啦，釣翻啲有質嘅唔該。去到有啲時刻冇魚釣嗰陣，你會諗起啲畫面，好得可貴嘅。抌落去就係㗎啦。哦，正啦！哎，到咗地啦又。我數5秒又食你啊！5、4、3，食緊。哦，咁多魚釣喎！啲魚絲咁啊，唔使論盡都揦條魚絲埋嚟。嗱，就係呢個又爭5秒啦。個下雲就係咁樣流失咗啊！我哋已經唔知道啊！快啲啊，勾你4秒勾完啦，快啲啊，思恒！出翻時間喎！快撚啲啊！屌你老味，2個垃圾袋啊！要快撚啲！快啲！有啊，有專欄嘅喺度。我唔係要南極蝦係好撚散啊！我覺得。如果呢啲落南記應該好多。多到嘔！喂，俾抽試掛你啊！我有試掛。屌你老母6條啊！仆街！咁撚多魚一定得啊！我以後都唔想釣啲大條魚。因為平時啲人個揾我都係揾大條魚，我想釣大條魚啊！唔係釣魚仔不嬲我都中意噶，屌我覺得好玩㗎，好似而家咁幾好玩，抌落去即刻食，唔好玩咩？正喎！哦，到地啦又有啦！哇！即刻食你啊！又食你啊！哦！有冇黃腳嘅？真係好多要求啊！你好撚煩啊！你喂，我抌你落海。哇！大條呢條。呢條 OK，又多1、2兩重。一條大條嘅，有 size，紅卜卜，好撚靚。打龜係咩嚟㗎？哦，咁多魚釣啊！點解咁多魚釣㗎？哦，起碼 double 釣。double 釣。釣。快啲嚟，快啲手。快啲！呢條雞魚啊，伊佐木，唔好嗌人雞魚，嗰啲伊佐木先值錢啊！嗌個名唔同啫。即係呢啲咧，我哋唔係叫佢做沙律，呢叫真鯛。伊佐木正喎，雞魚。俾你咯，好撚難食。要熟成幾日先食得過嗰啲？我覺得真係唔好食啊！雞魚屌真係搞唔掂，刺身又好食。咪話熟成幾日咯？真係唔食嘅，哇！我試過蒸過，真係唔撚得屌。哇！好勁喎，私人呢條有啲料到喎，好似。喂，屌你老味啊！喂，搞乜撚嘢喂？點解？我咧喂。你等下先啦。你睇一落接喂，一落接，屌你搞你冇蝦係咪啊？唔係，到咗線，冇事，繼續。OK 啊，呢啲放長啲魚絲先，習慣。俾啲班都好啊。我哋你搞你嗰度先，你快搞咗先，我有魚喺度嚟啊！你知唔知我啲魚喺下面喐緊啊？呢度收翻條魚先。就2條。少啲重量喎呢2條。哇！
等等啊，喺邊？點解掉埋呢一口執一執貨先？屌你老味！太多貨啊！係啊，喂，擺喺度沉鳩晒，試一試先。擺落去就有。哇！有力嗰條，哇！呢條有 size，有 size，有 size 呢條。應該釣魚嚟嘅。哦，原來一對唔怪之咁好力啦。對標喎。哦，執貨先，屌你老味，好撚誇張。啊！仆街冇耳仔嘅嗰個桶。唔難搞啊！有啲多一滯，你咪送俾人咯。你唔會拖埋俾人咁好心噶嘛。好，嚟個。走幾粒嘅啫，有。真係未驚死喎！有大啲魚啊！有嘅。你釣到又有噶啦。屌你一掛落去就有。好似2條。哇！有2條啊！唔係做單俾客推訂追單嘅。因為佢啲感覺喎，都係嗰啲嚟嘅。口晒喎真係我向住我之後必啲升過嚟又。唔會啩？夠水啊！唉，自己埋嚟嘅。釣多陣間唔釣呢啲啦。好。好啊！釣到驚啊！佢哋。釣以後唔敢釣魚啊！咁多魚。好啦，咁個嘢。All this time, I've been holding on so tight, 'cause all that I do was easy to use. So call my time. 哦，呢部機會響㗎？係啊。嘟咁係。係啊，錄影啊。哦，係佢響㗎。係啊，佢響㗎。即係今日都係佢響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哦。你攞大盆水沖落去，佢又會自動。